Peony 啊，我帶咗 Subalm 過咗嚟呢個健康博覽展。我哋 Subalm 係新加坡 No.1 品牌，係放翻乾燥皮膚嘅人士專用㗎。咁嚟到呢個健康博覽，有啲乜嘢帶到俾大家呢？就係有一個全方位嘅系列嘅一個套裝，佢哋已經包括咗我哋嘅王牌系列，洗頭水去到身體沖涼啊，同埋護膚噴霧都有，連洗面都有啊！咁呢個套裝咧一定要介紹咧，就係我哋有呢個 cream 啊。本身呢個 cream 喺出面咧，都好多人搶住嚟買嘅，因為佢哋可以做到啲咩咧？5分鐘即時清涼止痕之外，仲可以有5種 ceramide，做翻個皮膚保護皮膚屏障啦，同埋做翻個鎖水保濕嘅效果，咁都可以幫到好多唔同嘅市民㗎。另外咧，都一定要推薦下就係我哋呢個洗頭水啦，因為洗頭水可以放翻除咗啲乾燥敏感皮膚之外，其實連牛皮癬啊呢啲有頑固痕癢頭皮問題嘅人士都啱用，所以其實我哋呢一個全方位套裝真係有正貨 size 啦，同埋旅行裝 size， 放翻俾任何所有人士都啱用㗎。